家開始啦。首先攞嚿食物，糖糖 ，no， 呢度，俾埋先，糖糖入去，good，等等啊，好，收埋喺邊度好呢？好，第一嚿揾嚿易收啲嘅地方先，窗簾後邊啦。大家而家睇下，糖糖好中意玩揾嘢㗎。預備開始，糖糖，雞雞呢？雞雞呢？去揾啦！雞雞邊度啊？冇啊，唔喺手啊，冇啊。雞雞呢？雞雞呢？雞雞喺邊度啊？快啲揾啦！喺邊度啊？雞雞呢？邊度啊？雞雞呢？糖糖？雞雞呢？喺邊度啊？雞雞呢？雞雞呢？糖糖？雞雞呢？喺邊度？雞雞呢？喺邊度啊？糖糖雞雞呢？喺邊度啊？都唔喺呢度，雞雞呢？雞雞呢？呢度都冇，都唔喺袋袋。揾到未啊？雞雞呢？喺邊度啊？個鼻索到吱吱聲嘅，一路聞。你揾嚟揾去都揾我手袋，都唔喺嗰度，蠢豬！快啲揾到啦，悶死人啦，揾咁耐。雞雞呢？邊啊？踩死我！雞雞呢？揾到未啊？佢真係好俾心機，好努力咁去揾㗎，佢揾幾個字都唔會放棄㗎。雞雞呢？糖糖？雞雞呢？喺邊度啊？咁渣㗎你，仲未揾到嘅？橙汁。邊度啊，糖糖？嗰度冇啊，點會喺地主公度啫？喺邊度啊？哎呀哎呀哎呀！揾到啦！叻女喎，好勁喎！